好，我哋從呢個蓮塘口岸搭地鐵2號線去呢個黃貝嶺，轉車轉5號線去呢個泰安站出市出口。泰安站 C 出口行出嚟，哇！今日好太陽啊，好熱啊！東樂花園呢個北門行出嚟，跟住上天橋過馬路。好啦，嗰邊就係我哋要去嘅水庫啦。哦，好靚啊！深圳水庫嘅湖光塔啊！哇！哇，正啊！好靚啊！哇！呢個係塔嘅另一面啦，就高樓大廈為主啦，背景係有馬路。睇完個湖光塔，而家行入呢個綠道啦，唔同綠道入口行呢度。咁佢遊富吧。應該係翠園啩？哇！後邊嗰個廁所嚟嘅啫，都咁鬼靚，真係勁！小局部係啦，似係啲動物園嗰啲咁嘅龍喎。有雀仔，有雀仔。呢隻外來嘅喎。係喎，呢隻飛走咗出嚟喎。唔係飛走喎。飛咗出嚟啦，肯定。我話呢個孔雀啊，孔雀開屏嚟，開屏唔該，開俾我睇下，俾下面啦，開下睇下啦。哇！要好大力㗎，開屏真係。哇！呢度好多隻好靚喎。有啲白色啊、灰色嗰啲車仔。好多隻好靚啊！呢度不過冇開屏嘅。嗰個動物園行過嚟就孔子像啦。係啦。好有節日氣息。行到嚟東湖公園啦。
可能新㗎嘛，個塔新㗎嘛，唔見得塔，咁都未裝落去啊。係咯。好，喺東湖公園出口呢度行完今日嘅行程，我哋而家去揼骨按摩放鬆。哇！夜晚黑仲有大媽冇睇啊！好啦，我哋玩完一日啦，食飽咗，而家返去香港啦。